嘅時間都係嗰句啦，唔開咪我哋有排講嘅。點解咧？我今日係有共同喜愛嘅張雨晨喺度。嗨，大家好，恭喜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記唔記得咗？啱啱就係掛住講我哋兩個喜愛嘅即係公仔啦 ，Chip and Dale 啦咁樣，咁就我就覺得太好啦，即係原來大家都喜歡嘅時候，將來我就更加會係咁買啲盲盒。係，跟住咧就係如果一個唔覺意重複咗，雨神中意，我就留俾雨神。我同我老公講，我好多謝你，你唔好介意，實我而家好熱，我想講。不過咁啊，年初三嘅時候咧，即係點解揾到雨神上嚟咧？因為年初三赤口嘛，係咁啊，即係大家就話小心啦，嗌交啦咁啊。嗱，起碼啱啱喺未開麥之前冇事冇講啦，係咪先？仲好開心添。喂，但我想問下雨神咧，即係。係喺呢個新年期間，會唔會啲咩特別會忙啲定係點樣噶？我覺得今年嘅新年比較同以往新年唔一樣，就係今年新年我喺香港度過啦。第一年啊，係啦，第一次喺正式地喺香港度過啦，所以就冇同屋企人食團年飯啦，乜都冇，反而係同咗啲朋友一齊食嘢啊咁樣。跟住初一就有參與咗個演出啦咁樣，所以我覺得係唔一樣嘅一個新年咯。係，其實以往啦，我想知喺馬來西亞時候咧，即係喺新年會做啲咩噶？哇，其實喺馬來西亞新年咧係好忙，同埋大家好攰嘅一件事嘅，仲攰過翻工。唔係，即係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嗱，今年都算係翻工度過啦。但係咧喺馬來西亞咧係攰過翻工噶，因為你一早一起身咧，9點零咧，啲即係阿媽咧就會嚟。起身啦，咁啊，係啦，起身啦，9點啦，仲瞓嚇9點唔瞓做乜嘢啊？我9點仲唔瞓做乜嘢啊？9點咁早起身做乜嘢啊？跟住就哇起身啦，搞掂晒啦，白靚靚啦，跟住咧就會阿媽就會帶住啦，或者同屋企人啊就會出去開始拜年啦。拜完呢間咧又拜嗰間，拜完嗰間咧又拜嗰間，但係即係去親咧其實係好。即係佢哋肯定多嘢講啦。咁我哋做仔女嘅其實係好尷尬嘅。我哋即係表演，即係學習點做花樽咯。即係我哋係花樽嚟嘅，即係男仔嘅話咪家私咯，擺喺度唔使喐咁啊，擺真係坐喺度齋嘈嘅啫。咁又你一開始第一間可能食得到嘢啦，即係都仲痛喎。哇，食到啲炒飯啊，食啲嘢啊，食啲淋淋沈沈啊，咁食下咁啊，第二間又係一樣嘅，食一嚿餅啦。第三間又係一樣㗎，連茶連罐汽水都唔想飲㗎啦，已經其實飽㗎啦。即係齋嘈啊！真係好好笑啊！雨神，我咧，但我認同你所講喎，因為我屋企係印度華僑嚟嘅，係啦，咁咧即係去到啲親朋戚友屋企咧，佢哋每一年咧都會逼我聽呢一個印度嘅睇印度嘅 MV， 我真係好記得。我真係心裏邊諗，你哋係知佢講緊咩話啫，我又唔知，肯逼我睇啲印度嘅 MV， 我想睇翻其他電視嗰啲，咁啊，我又唔敢出聲，跟住坐喺度嘅時候，我就會望住個電視，其實發緊呆咯。係啊，因為我係係啊，好啊，咁樣咯，不斷係咁樣。印度嘅 MV 啊，即係其實係啊，冇錯，其實係一啲歌，係啊，印度歌嘅 MV， 咁就當睇風景咯，同埋睇衫 fashion show 咁睇咯，冇錯。一首歌換8套衫、9套衫咁啊，跟住可以巡日，可以唱下無端端，咦落雪嘅，即係轉一轉，夏天喎。你呢個幾好，即係喺一個悶悶地嘅日子裏邊，就先揾翻啲樂趣啦，咁啊，咁所以咧，即係我相信咧，今日雨神同我一齊咧。喺勁爆樂實力咧就唔會悶噶啦，咁樣係，因為咧就係要講到呢一首獨居的儀式感啦。咁，但係咧反而我都即係，其實我就話好似一段時間冇見啊雨神咁啊，跟住佢話唔係啊，上次喺主題樂園咪見過咯。咁係，好似係，我點解我冇印象咁模糊咧？我淨係 say 咗個 hi 同埋 bye。係啊，真係。我想傾多。我記得佢走嘅時候諗住同你傾偈啊，但係咧好多人同阿雨神影相啊，咁啊梗係俾人影咗先啦，係咪先？即係人哋一場嚟到支持佢噶嘛，咁啊！但係其實你對上一首歌曲係深海啊嘛，係其實都一段時間噶咯，雨神。但係你中間唔係冇創作，我見到你好似有幫蟲蟲姐姐係啦，陳松伶係啦，寫咗首松伶嘅係啦，即係都有創作嘅咁啊。咁但係其實呢段時間嘅雨神係忙緊啲咩咧？呢段時間其實就係除咗不停寫，即係不停自己寫歌之外啦，咁亦都就即係參與好多啲演出啊，慈善
演唱會啊等等咁樣，就年尾嘅時候開咗場 show 咯。OK，有冇即係其實因為你都係創作之人啦，有冇得其實一個過程雖然係忙，但係自己都不斷創作緊嘅？其實真係講真，我反而前一排咧勁溫柔，你突然之間講嘢。哇，其實咧。我前一排呢啲創作咧係真係弱咗啲嘅，幾好啊！朱呢個語勢，因為有啲忙咁，係即係弱咗啲嘅，因為冇時間冇精神啊。係啊，即係攰就一定會噶啦。但係至少，但係一樣嘢我覺得好嘅係，我近排嘅攰咧其實係開心，因為我覺得值得嘅。即係雖然好忙，雖然冇乜時間，但係我覺得好值得嘅，因為呢個係我想要嘅嘢嚟噶嘛，我想要嘅工作，咁而家可以俾我做到啦，所以我係冇半點怨言嘅。係啦，但係只不過係話係個度翻去，即係諗翻去喺創作嘅呢一個方面咧，我就真係擺少咗啲時間喺創作上前一期，所以反而近排咧，即係呢幾個星期啦，就開始有思考翻啦，哎呀唔得啦，我應該要 pick up 翻啦，因為嘅話就變成我淨係得會係咁不停表演啦、演出啦、演出啦，但係嗰個演出一暫停嘅時候咧，我幕後嘅嘢全部停晒，所以我應該係要 keep 住行，唔可以俾佢停，咁樣變成我兩邊齊行啊嘛。係突然之間咧，我想講咧，我記得有一次嘅活動上面啦，我係MC 係啦，即係喺一個商場，上次上年嘅時候啦，咁樣跟住我又即係好耐冇見你啦，咁跟住我好記得咧，即係當時我喺現場聽你唱歌嘅時候，我覺得哇，呢個係真心嘅，即係覺得你唱歌真係好犀利，我即係覺得好犀利。但係我話俾你聽，你啲 fans 仲犀利。我話俾你，點解我咁講咧？我真係好記得，我做完嗰一場活動，你係壓軸定係點樣嘅？應該係，哇！我攰到一個點啊！知唔知我係全場，因為全場唔止係即係雨神一個歌手啦，咁跟住有其他唔同歌手，但係你一出場嘅時候，哇！嗰種嘅震撼啊，你啲 fans 對你嗰個愛啊，嗰個愛戴啊，佢哋嗰個聲勢浩蕩。你係覺得哇，點解呢班人可以咁犀利啊？我自己覺得，你知有冇呢種每一次去即係唔同活動嘅時候，真係有呢班 fans 個感覺係點樣？其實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好多謝我啲 fans， 同埋我係好錫我嘅 fans。咁當然就係點講咧？我覺得冇咗佢哋嘅支持，係唔會有今日嘅自己嘅。所以每一次出嚟嘅時候，佢哋俾到我嘅能量咧，而令到我喺台上係有時候就算當日可能身體有啲狀況啊，或者係唔係咁精神啊，或者點攰都好，但係你睇到佢哋俾你嘅呢啲力量咧，你係無端端喺個台上咧，好似飲咗啲能量飲品，係啦，飲咗啲能量飲品咧，係插滿晒電咧，係可以 bam 咁樣又做到嘅，係啊，所以好錫佢哋，係，但係佢哋都好抵錫，你問我真心，佢哋真係俾足你200分嘅支持啊！我完全覺得咁，唔係因為其實我真係好耐冇見佢，所以咩都想講下咁樣，試拍咁樣啦咁。但係去到咧就係深海之後。我好記得深海，我自己好喜歡，因為佢係一種韓式情歌嘅，同埋佢真係好慘情。跟住我就喺度諗下，其實今次獨居的儀式感係咪想延續一種慘情嘅感覺定係點樣？其實反而我覺得獨居的儀式感佢唔係，即係 MV 可能會慘情啲，但係如果你聽歌嘅話咧，佢其實呢一首歌係一個過渡，佢係一個過渡期嚟嘅。因為我一直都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每一段感情咧，當佢冇咗呢段感情嘅時候咧，即係甚至有時同朋友都係咁，可能一段時間冇聯絡定係點，但係其實你同佢一齊相處嘅時候，好多事情係變成自己嘅一種習慣噶啦，同埋呢種習慣係跟住你一世嘅，佢會變成你嘅生活一部分。所以我覺得其實喺呢一首歌入邊嘅話咧，呢一段感情咧，只係呢一個男主角咧，佢男仔佢係其實係準備放低，好想放低噶啦，而慢慢放低就係接受呢一個習慣已經唔屬於佢嘅習慣，而變成你嘅生活嘅一部分，就係呢啲即係你要去自己 keep 住落嚟啦。咁樣嘅一個過渡期咯。當時創作呢一首歌嘅時候咧，係已經係諗住有冇話咩方向，同埋呢首歌幾時創作落㗎嗰陣時？呢首歌其實呢首歌寫咗過後都有段時間㗎，但係寫呢首歌嘅時候，當下嘅自己其實係完全冇情緒，乜嘢情緒都冇，
係零嘅，我就係坐喺個琴度，跟住就求其彈，好悶。我記得嗰日係超悶嘅，我自己好悶到瞓唔着啊！你睇幾悶，悶到瞓唔着，你真係要攞搵琴嚟彈。好彩人哋隔離鄰舍冇報警。我想問係馬來西亞定係香港？喺台灣嘅時候。喺台灣嘅時候，係啊，即係悶到已經連瞓都瞓唔着啦。所以我就開始彈。咁有時彈嘅時候就彈到呢個旋律出嚟嘅時候，就覺得幾容易記喎。係冇錯。所以我就將佢 mark 低啦，記落嚟啦，跟住就往呢一個方向去寫啦，就將呢首歌嘅旋律寫咗出嚟咯。嗰陣時你係咪自己做埋國語嘅 demo 噶？係啊，做埋國語 demo 噶。嗰陣時嘅詞係咪同而家讀嗰啲儀式感好相似噶？其實國語詞會有少少，佢都係用問題。係啦，即係一樣嘅感覺，就係都係用一個 question 去問翻自己。其實佢睇落去好似問緊對方，但係佢其實嗰個係問緊自己，就係哇，即係其實到最後嘅感覺就係，喂，你點啊？你放低啦，即係嗰種感覺，都係同放低有關嘅。即係個問題就係你係咪放低㗎？放定唔放啊？係啊，就係 question 翻自己。但係你睇嘅時候又係其實係問緊人哋咁。係，我有興趣知嘅反而係想當時係悶到就係發毛嘅張雨晨，你就喺度彈呢個旋律，你覺得佢易記啦，個 chorus 即係其實所有 so far 都好易記㗎啦。咁但係你個情緒係一個純粹悶嘅情緒嚟㗎嘛？喺悶嘅情緒之下，點解會創作咗呢一種就係究竟放低放唔低嘅呢一個嘅故事咧？反而係就係究竟要唔要去瞓咯？悶成咁，即係你點啊？即係你要唔要食早餐啫？你而家係3點幾4點，你諗住食早餐，但係又好似未開店，咁想去瞓啦，但係瞓一下又唔係喎，瞓一瞓又肚餓噶啦，你又想食嘢，所以就係你究竟想點啊？所以咪暗沉沉咯喺嗰度。我想問你咪認真㗎？我好擔心啊！而家唔係，我係咪 develop 緊呢一個？唔係嘅，其實即係應該係咁講。當下可能係悶啫，但係有時候就係無聊之下，但係你 create 咗一啲嘢出嚟嘅時候，佢就會 spark 起一啲點講喺個腦入邊就會有啲主題出嚟啦。就係呢首歌佢呢兩句啦，佢可以延伸出啲乜嘢嘢咧？咁呢兩句嘢聽落去嘅感覺係乜嘢咧？其實係真係暗沉沉嘅，因為係即係重複又重複，咁即係其實一段感情入邊都係咁噶。有時候就係可能你會不停重複又重複，可能係重複又重複咁去。哎呀，你點解你又咁做啊？都話咗你點咩？你應該要點做啊？即係會不停重複，亦都可以係變成一個問題性，係問翻自己，不停地重複，咁慢慢去develop 出嚟呢成個旋律。係咁，當然啦，就係轉頭會講下廣東話詞啦。但係呢個話要問埋，咁你到最後有冇瞓覺？到時候有嘅。係，咪咁一定有啦。到最後，因為我真係諗緊咧，係暈咗，即搞掂。唔係，因為咧，你唔覺得我唔係一個創作之人啦。但係有陣時你完成咗嗰樣嘢，哇，好開心噶嘛！即係你覺得好開心、好正咁，其實唔會再瞓得着噶咯。會嘅，我嘅話我會瞓得着嘅，但係我完成咗一樣嘢嘅時候，其實我唔會特別開心嘅。哎呀，好奇怪噶。點解嘅？係啊，即係我唔會嘅。即係你完成呢首歌當時都唔特別開心。冇噶，就係好對我嚟講好平淡咯，就係越做完啦，就係可以賣啦咁咯。即係你嗰時諗住賣俾人嘅呢首歌？係嘅，我就OK 啦，可以賣啦，就係好啦。你出去咁樣嘅，就係咁樣嘅感覺啫。咁但係你真係中間有冇真係攞出去賣，試下賣俾人啊？有嘅，係啊。OK，咁但係到最後可能就未有人咁啱覺得 fit 到自己。國語有人唱嘅，係啊，國語有人唱嘅，但係因為我自己太中意呢首歌。即係其實呢首歌本身已經係有人唱咗國語嘅版本㗎啦。係啊。但係而家你就出翻廣東話。幾年前咯。OK，就而家喺台灣市場。係啊。OK，咁但係而家就出翻你個廣東話版本。OK，咁點解咁鍾情呢首歌嘅？因為我覺得呢首歌嘅旋律係我覺得我對呢首歌嘅旋律有個情意結喺度啊。係啦，即係我覺得佢，因為我寫呢首歌嘅時候，其實
我唔係要寫成一首國語歌嘅，就係對喺我腦中入邊，佢係一首廣東歌嚟。係啊，係啊，但係只係我冇寫廣東詞嘅嘢，咁我自己又唔識寫啊嘛，就將佢變成國語詞。咁寫完國語詞，我唱個 demo 出嚟嘅時候，咁就唔知有啲咩呢首歌唔知可以做啲乜嘢事，有啲咩出路咧？咁就咁啱我就 send 翻俾幫我寫詞，即係幫我推詞嘅人啦。咁佢咁啱俾另外一個歌手聽中，咁佢就好中意。咁佢就話佢想要唱，係啦，independent 歌手嚟嘅，獨立歌手嚟嘅，咁就 OK 啦。咁你咪你想唱，咁你咪唱咯。佢係男歌手女歌手？男歌手嚟嘅。但係過後咧就係。過後我其實公司同我講要出一首歌，我就寫緊，但係寫嘅時候咧就係我好想要去 create 翻呢一首歌嘅感覺，因為我太中意呢一個感覺。但係我覺得係你咁樣為咗 create 而 create，點解唔直接攞翻呢？橫掂呢首係我嘅歌嚟噶嘛，我寫噶嘛。好，嗱，你等陣先，我挑戰你啊，轉頭翻嚟繼續。點解？因為我覺得你係好中意，因為我啱啱聽少少故事，我就覺得你好中意呢一首獨居的儀式感。係想當年嘅時候，你就即係俾咗一位獨立歌手去唱呢一首歌曲啦。咁但係後尾再去做一首歌嘅時候，你好想做翻呢一首歌嘅感覺㗎嘛。跟住你就揾翻呢一位嘅歌手，就禮貌上問佢可唔可以用翻嚟做廣東話咁樣啊？我冇問佢，因為首歌係我自己噶嘛，即係佢已經係喺翻我嘅手度噶啦，係啦，所以變成係啦，因為我哋俾任何人唱，即係都係有個，即係有其實正常嚟講係有個限期，係啦，咁個限期完啦，我 exclusive 俾你嘅限期一完，其實呢首歌我想要 pass 俾任何人，我只需要同我嘅 publisher 講就得啦。OK，想當時嘅時候，你啱啱所講，你好中意呢一首歌嘅感覺，中意呢首歌係嗰種沉沉嘅感覺，定係咩感覺？唔係啊，我係覺得呢首歌佢值得擁有一首廣東詞，係啦，同埋我覺得應該要 honour 翻我當時候嘅諗法，就係佢本身係屬於係廣東歌，所以我好想要俾翻個 honour 呢首歌，係啦，即係俾翻當初寫呢首歌嘅自己，就係咯，就佢應該要有，咁就將佢變翻首廣東歌咁樣咯。OK，係啊，同埋我覺得佢成個，我覺得佢即係旋律啦，同埋唱嘅嗰一方面咧，我覺得佢其實係更加貼近我嘅內心嘅張雨晨啊，係啦，因為平時可能大家睇到我表演啊，或者唱歌啊，比賽又好，或者係開 show 嘅時候，可能係跳舞啊，或者跳舞唱跳啊，又或者係唱啲難度好高嘅歌啦。係，但係其實內心自己咧係屬於好平淡嘅。我唔會。即係自己平時嘅喜怒哀樂，其實係好淡、好淡、好淡，除非係入咗某樂園嘅時候，見到某啲嘢嘅時候就會真係會癲咗，會嗨晒嘅。自己無端端就係個智商得翻4歲，係啦，會咁樣嘅。佢驚過你啊！真係驚過我，即係喺嗰時候就衝住佢嘅，就你唔好嚟啊！你唔好嚟啊！係啊，我同你一樣，你唔好嚟啊！我都係人嚟嘅，我都試過啊，係，所以就係即係我自己內心嘅自己其實係好平靜嘅，唔會有太大嘅喜怒哀樂，所以其實有時候唱歌嘅時候，即係喺個內心，我其實通常表達我係好想要呢啲咁樣嘅，就係好平淡，我冇乜太多嘅情緒喺入邊，就係輕輕咁講，輕輕咁唱，唔會有太多高音，just 一個咁樣表達，去講翻我想講嘅事情，所以我反而覺得呢首歌係好接近我內心嗰個平時嗰個張雨晨，係咯，而家去到國語，去到廣東話嘅詞啦，咁樣今次就係同娃娃有呢個合作嘅詞啦，係咁點解會即係有冇同佢講話啊？想要啲咩 message， 定係都真係俾嗰個國語詞佢再去 develop， 即係發展個廣東話詞？我冇俾佢哋睇過國語詞嘅。係啊，我淨係俾佢知道就係個感覺，就係即係呢首歌我想要俾人哋聽嘅時候，我想講啲乜嘢，我想有啲乜嘢感覺咁樣嘅。而過後係
就係大家傾偈咯，大家傾偈俾佢了解下我對於一啲感情嘅睇法啊，或者大家對於感情嘅睇法，而佢平時嘅生活係點，而我平時嘅生活係點，即係可以點樣去 create 出一個令到唔單止係講緊我嘅故事，而係講緊平時嘅大家，係因為大家其實都會咁，生活上其實好多時候呢。即係雖然係話儀式感，但係好多人會覺得儀式感就係嗰啲哇敲鑼打鼓，哇要噴 confetti 先至係儀式感，但係其實唔係嘅。好多時候一啲儀式感只係你平時你做緊嘅時候，其實係會你成個人係會沉進即係會沉咗入去啦，跟住你係會好放鬆，會好 relax 同埋會好專注嘅。就比如甚至乎連畫畫都係㗎。係啊，畫畫就甚至乎有時人跑步。其實一個跑步就係我跑步，我就一定要着咁樣嘅衫啊、鞋啊，我一定要戴上我嘅耳機。我一定要聽某啲 beat 嘅歌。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好儀式，即係我做咗。我哋跑，所以其實嗰啲時候你係令自己去 into 另外一個空間，另外一個世界。你嘅儀式感通常會做啲乜嘢㗎？我嘅儀式感有啲乜嘢係你嘅儀式感？我覺得我比較即係我平時收工啦，一收工嗰行我係一定要飲一杯冰茶。一收工飲冰茶，係一定要飲冰嘅茶咯，係啦，有甜嘅又好，唔甜嘅又好，甚至乎可能係。即係好似前幾日咁啦，我收工嘅時候係11:09嘅字啦，咁我翻到屋企成12點啦，所以12點幾1點呢啲時間應該唔會飲茶噶啦，我都係一定飲嘅，都係會飲，就會覺得我飲嗰杯茶咧，一飲咗落去咧就代表乜嘢？我今日收工啦，我就係一飲完啦，唉，放鬆。咁咯，係啦，我嘅儀式咯，係我嘅儀式咁相類似嘅，我咪下話俾你聽，好類似啊，係嘛，好類似，但不能夠大氣電波講，即係初3如果唔係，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嘅儀式感，所以當時其實你就冇俾個國語詞，純粹係詞人子聽完之後，亦都係呢種感覺就寫出嚟啦，係啦。但我好想講一樣嘢，想當時我第一次聽獨居的儀式感。係唔係平時我聽嘅張雨晨嚟嘅？個聲音係完全唔同嘅，由 first 嗰啲位啦，即係後面都有翻張雨晨嘅感覺嘅，但係喺前面我唔覺得係張雨晨嘅咁，跟住我就諗緊你係刻意地去做呢件事啊，定係啲咩原因咯？其實唔係刻意嘅，就係當我唱歌嘅時候，去到某個即係自己嘅聲帶啦，自己嘅聲嘅音域啦。當去到某一個音域嘅時候，佢就係嗰個聲嚟嘅。所以同埋呢首歌就係，因為嗰個時候同陳夏威啦 Gareth 啦，咁就有傾過嘅。咁因為佢有聽過我唱嘅 demo，因為個 demo 咧，我係將自己就係變得好頹廢嘅，就係哇，就係一個。好 natural 就係最放鬆嘅狀態，所以出嚟有時候有啲啞啞地嘅個聲，咁佢就覺得呢個感覺好好喎。佢講其實應該就係想要有翻呢個感覺，我就話，但係如果咁嘅話，我就係好放鬆噶咯，我個狀態就唔係唱緊歌噶啦，我就好放鬆噶。佢話好，我就係想要呢一個狀態咯，就感覺就係真係好似個歌詞講緊嘅歸家，係啦。即係收工啦，你翻到屋企啦，結果就開燈咁。即係你放工過後，你冇理由你翻到屋企嘅時候就係哇我翻嚟啦，你仲係自己一個人住嘅噃。咁你精神俾邊個睇啫？你翻到屋企都係，唉，條鎖匙都睇得到噶啦。係啦，就係真係好求咁行閂咗個門就唉，一 back 一掉就擺喺入邊咁樣，真係好 relax 嘅狀態。佢講你就俾人哋聽到呢個狀態。所以我覺得就真係好放鬆，就完全唔當佢唱歌咯，只係我講緊用旋律去講緊我嘅故事。呢個好第一身嘅感覺啦，喺演繹嘅時候。但係我想問翻場地，點解係同阿 Gareth 合作嘅今次？唔係，因為呢次都係因為公司幫我搵啦。係咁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咧，我好開心嘅，因為公司話佢想要 explore，就係唔同嘅音樂人一齊 cross over 一齊做一件事情嘅時候，佢想要 explore 一下究竟
即係張雨晨嘅可能性可以去到邊度？咁咧就因為唔同監製，佢又對於一個歌手有唔同嘅諗法㗎嘛。咁我自己監翻我自己嘅話，我就會一定會將自己即係要 make sure 自己出嚟嘅嘢係一定要好 perfect， 好 perfect， 好 perfect。佢可能就會少咗呢啲好人性嘅嘢。咁呢次就係同Gareth 一齊合作嘅時候就係，佢反而係你就好人性咁去唱就得噶啦。你唔使唱你就放鬆，就當講出嚟咁啦。咁後邊高音啲嘅時候，你咪有翻啲力。佢其實就算啞咗都冇所謂嘅。你講我要嘅反而就係呢種好靜、好自然嘅狀態咯。所以我覺得出嚟嘅效果又唔一樣。係啊，出嚟效果完全唔一樣。但係你提咗一樣嘢啊嘛，想當時你創作呢一首歌 demo 嘅時候，你覺得應該係個廣東話嘅詞啦。而家真係個廣東話詞，你覺得由廣東話去演繹呢首歌同普通話演繹呢首歌有啲咩唔同嘅地方？有冇唔同？我覺得難唱啲嘅廣東詞，難唱好多，因為廣東詞好多字係收埋㗎嘛，收尾，係啦，但係普通話嘅詞係開啲㗎嘛，所以反而係廣東話可能喺啲即係掛住個高音嘅時候咧，個力度會難出嚟啲，但係反而佢聽感上咧又好似又冇即係國語嘅話會灑脫啲，但係廣東話反而就係變成即係點講糾結啲啊，係啦，所以個心痛感咧就係仲強烈啲啊。係，你講得好啱啊，心痛感啊，呢一個係問埋，因為編曲係阿 Nick 啦，有冇同阿 Nick 去傾就究竟阿黃兆明啦，即係要去一種咩嘅感覺，定係其實不論係詞人監製，其實或者係編曲，你都係交晒俾佢哋處理。我呢次係完全交晒俾佢哋，因為我都好，平時都會自己編翻啊嘛。咁我想要睇下，因為呢首歌我已經編過一次，咁我唔想自己編翻，係因為佢會變翻同一個樣。我想俾佢哋去玩，所以我都冇俾佢哋聽，我淨係俾佢哋聽鋼琴 demo。係啦，我淨係俾佢哋聽鋼琴 demo。即係你做好咗嗰個，你冇俾佢哋聽到嘅。我就俾佢哋聽個鋼琴 demo，就係老師交俾你哋啦，就你哋去玩啦。因為我想聽下大家對於我嘅呢首歌嘅 creation 出嚟係啲乜嘢感覺嘅。而家出嚟感覺係咪真係同國語係好唔同？你本身唔同嘅，同埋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出嚟呢一個感覺咧，佢會因為雖然國語版佢都係屬於係浪子嘅狀態，都係浪子嘅狀態，但係嗰個就係好文青浪子。但係我覺得咧，獨居的儀式感嘅呢一個浪子咧，佢係比較真係貼地啲咯，型啲嘅。一係就唔同啲嘅，就真係浪子咯，但係灑脫啲嘅，灑脫啲嘅浪子咯，就係呢個，我覺得就係可能就係唔同城市所睇對於某件事情佢嘅感受，係啦，就係一個係好文青化，但係另外一個就係 man 啲灑脫啲，所以我反而覺得我中意獨居的儀式感嘅呢一個浪子多啲。係，同埋我認同你啱啱想講 man 啲啊，即係由首歌又好啊，或者你演繹都好啦。咁嘅 MV 裏邊咧，終於有女主角啦。係啦，咁啊拍成點啊？哇，一次俾兩個我，幾開心啊！你話真係發達啦！呢啲就係真係多謝公司，真係多謝公司。因為我講女主角好，呢次我想要有女主角，好俾。係你要你自己話要嘅，唔係我話即係我有話即係呢次古仔因為故事啊嘛，佢一定有女主角啊嘛，咁我就 OK 好，跟住好啊，想要邊個？我講子晴啊，咁好啊，俾咁啊，跟住就俾多個你，好啊，哇，兩個啊，好啊，呢個反應。仲有得揀添咁嘛？係啊，即係哇幾好啊！所以同埋呢次嘅古仔，我覺得係好好嘅，係成件事情出嚟唔會，我覺得唔 over 咯。唔知係講係當然有啲朋友係話，哎呀，係嗰有啲激烈啲啊，可能會哇嘈交啊，或者點啊，哇可能激烈啲嘅，話佢會更加有印象，更加有話題性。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係配翻呢一首歌，佢本身嘅平淡，佢本身所講嘅嘢，而佢係喺一個過程中，所以佢其實我就覺得其實都可以用平淡啲，以一個好多好 sweet 嘅畫面去砌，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就係，我都希望自己係
每一次嘅戀情即係結束嘅時候，我都希望自己係記得嘅係記得對方個好，而唔係記得就係哇你以前幾衰啊呢啲，因為即係你其實係咁嘅話，個人好辛苦，所以我反而係好多好開心個導演都係俾咗好多好 sweet 嘅吹頭髮啦，食飯啦，行街啦，即係送花俾佢啊！呢啲或者一齊畫嘢啊！呢啲好 sweet 嘅一啲好生活化嘅 memory，而令到呢啲係變成一種遺憾，而唔係哇做錯事嘈啊咁話攞嘢掟啊咁啊！而呢啲激烈化俾人哋知道你哋分手啦，而唔係咯，但係佢就係 keep 住嘅，全部都係好美麗嘅嘢，而到最後佢係選擇 OK let go，係啦，而唔係抱住一個唔開心，因為嘈啊或者點嘅，係咯，所以我覺得好靚呢個。我想知咧，你係咪一個容易放手嘅人嚟？我覺得容易又唔講得，又唔稱得上容易，但係我係一位你會唔會唔捨得攞得起放得低嘅人咯？一定會唔捨得嘅，冇一個，我相信冇人，好難會有個人會即係會好捨得唔要就唔要，係啦，除非係我只係抱住佢所有唔好嘅嘢喺個腦度，我就會可以好絕情咁，但係我唔係嗰種人，我會記得嘅都係對方點樣同對方點樣幫過你，點樣付出過，自己點樣付出過，大家彼此建立過啲乜嘢美好嘅嘢，所以而呢啲嘢其實會令你唔捨得去放嘅。係冇錯。今次獨居儀式感咧，獨居的儀式感啦，係我認識嘅雨神第3首歌曲啦。因為即係深愛之前我都認識你啦，咁樣。咁我諗緊啦，其實雨神會唔會有一日會唱啲好 sweet 嘅歌曲噶？有唱歌嘅，廣東歌係廣東歌未有啦，係啦，但係國語歌有嘅。咁會唔會有？我相信一定會有嘅，係一定會有，只係睇下唔同嘅時機咯，唔同嘅時間。係點解我咁樣問咧？我覺得你唱慘情歌真係好慘，係即係嗰個好慘，好憂心，即係你即係。因為深海我自己好喜歡，係啦，獨居的儀式感都喜歡，因為佢嗰種係一個淡淡然地，啱啱你想講個瀟灑要放低啦，而深海直頭即係直插心臟咁滯噶嘛，咁我就覺得哇，我就覺得咦阿雨神都真都幾啱唱一啲嘅慘情嘅歌曲噶，反而跟住就會令我唔知佢用一個廣東話去演繹呢個甜蜜嘅歌曲又會係點樣咯，拭目以待啊！OK，冇事冇幹，度過咗呢個初三赤口，多謝晒雨神，thank you，拜拜。